喺頭1到3日咧，我哋就會進行呢一個嘅觀色法 ，instead of 內觀嘅。咁主要咧就係圍繞鼻孔附近嘅一啲嘅感受啦，去覺察呢一度呢個三角形位嘅一啲呼吸嘅變化。咁第4到第10日咧，我哋先至會進行內觀嘅。點解咧？咁頭嗰3日其實主要就係for俾我哋嘅身體去 warm up 啦，去覺察我哋嘅呼吸啦，覺察我哋身體一啲微小嘅變化啦。咁所以頭嗰3日就係主要係觀色法嘅。咁跟住去到第4至到第10日咧，先至會係進入內觀嘅課程。每日嘅冥想完咗之後咧，咁其實都會有一個鐘頭嘅開示啦。咁一個開示裏面咧，咁其實就會講解點解佢要你守戒定慧啊。當中你可能會遇到一啲嘅咩嘅反應啊，而你需要點樣去應對啊，咁樣。咁佢都會好詳細咁去講解啦。而除此之外，佢都會講解一啲嘅佛學嘅 concept 啦。咁譬如戒定慧啊，咁樣可能一啲當中比較難啲嘅一啲 concept 咧，佢又會用一啲比較生動啲嘅例子啊，去同你去講解。我覺得每日最期待嘅就係嗰個冥想嘅開始，因為我對嗰啲佛學嘅嗰啲 concept 其實幾有興趣咯。我哋每日打坐打成8至9個鐘，其實你就會 feel 到你嘅身體好痛啦，跟住周身唔係脊骨痛就係個盤骨痛，唔係盤骨痛咧就係臂啦。我會形容呢10日就好似通渠咁樣啦，即係你可能今日你通咗嗰個位，咁但係去到第2日咧，佢同一個位佢又會係重新塞翻，你又要重新去通過嗰個位。而呢樣嘢都令到我覺得啊，點解我會有咁儲埋咁多嘅情緒垃圾，而原來我一直都冇去處理到。咁所以 that's why 我喺拜到嘅時候，我先至會暈低。如果我唔想再暈低嘅話，我就一定要去正視呢樣嘢啦。咁除咗身體上面嘅痛之外咧，咁就係你嘅思緒其實會不停咁樣飛嚟飛去啦。冥想係叫人唔好去諗嘢 mindfulness 啦。咁其實你叫一個人唔好去諗嘢，其實仲難過你叫一個人去諗嘢咯，我覺得。咁所以就係呢10日裏面，你唔可以講嘢啦，而你係淨係可以聽到你自己內在嘅一啲嘅聲音。你先會發覺啊，原來其實你真係好嘈啊！你個腦真係好嘈，點解會有咁多嘅思緒、咁多嘅雜念產生咗？譬如就係我消失咗10日，會唔會有人突然之間發現啊？點解我消失咗咁耐嘅？係咪我有啲咩事發生咗？又或者呢個世界有啲特大嘅事情突然之間發生咗，而因為我冥想我 miss 咗，咁我會想去 catch up 呢一個世界發生嘅所有嘢。就會我一日冇用 IG， 我會覺得有少少 insecure， 我好似覺得同個世界 disconnect 咗。即係其實同埋好多都係你妄想，即係佢唔係真咯，但係你就會期望嗰樣嘢發生嘅一啲不切實際嘅想法就會喺度。咁但係當頭嗰3日完咗之後，再加上嗰間卡老師講嗰啲戒定位，我唔知係咪因為開始守戒，同埋你開始真係 disconnect 咗，同個世界 disconnect 咗一段時間，咁其實你開始係真係定到落嚟啦嘅時候咧，你嘅諗法就冇再咁多啦，跟住就開始係真係可以進入到一啲冥想比較嗰個定嘅狀態。我覺得頭3日係處於一個戒嘅狀態啦，就係俾你身體去慢慢適應，就係你開始 disconnect 嗰個世界，因為你食素啦，跟住你冇得用電話，跟住冇得同人耳語，你冇得交談嘅時候，你就淨係可以同自己對話。咁頭3日就係俾你自己去不停同自己對話完之後，咁去到第4日咧，你就慢慢個人開始定啦，係啦。咁由戒去到定嗰個狀態咧，就係你俾頭3日你可以坐
你冥想嘅時間你可以坐得耐啲啦，跟住你可以開始感受到一啲更加微弱嘅震動啦，身體震動。譬如嘅就係你會感受到一啲嘅氣動啊，一啲嘅脈搏嘅流動啊。每日冥想完之後瞓覺，其實你都唔係幾瞓到。一嚟係因為嗰排嘅天氣真係好凍啦，二嚟係冥想嘅時候你會有啲嘅情緒係 recall 到翻出嚟啦，係一啲可能你細個一啲好耐嘅情緒係突然之間湧翻出嚟啦，又或者係一啲過去咗好耐嘅人，你其實喺日常生活中你唔再有交集嘅人，突然之間你會喺冥想嗰度重新再出現翻。咁當我定到落嚟啦，咁跟住咧就會去到第三個階段，就係胃啦。咁就係當你覺察咗呢個痛楚又或者情緒嘅時候，你點樣去處理？咁就係一個智慧胃嘅表現啦。咁胃呢個階段咧，咁就係主張一個平等心啦。平等心指嘅係你唔會對一樣嘢去產生 craving 啦，都唔會產生貪念啦。你知道佢呢樣嘢係喺度，但係你唔俾任何嘅情緒去牽動佢，你唔好俾任何一啲開心、唔開心、難過又或者仇恨，因為每一樣嘢其實佢會 come in， 亦都會 come out。可能嗰樣嘢會耐啲，又或者係短啲，咁但係永遠所有嘢都係無常 anicca。咁所以你唔需要去貪戀所有開心嘅嘢或者唔開心嘅嘢，唔應該產生憎恨嘅心，都唔應該產生貪戀嘅心。但係去到我自己，我唔覺得自己係好似未開到智慧咁樣，係覺得胃呢樣嘢係真係好難去做到啦。因為喺依家呢一刻嘅我，仲係好難去做到對一樣嘢係唔帶任何嘅睇法啦。因為人係總會有七情六欲，而呢樣嘢呢個所謂嘅七情六欲，先至會構成我哋依家嘅我哋咯，我哋先會顯示到我哋係人咯。如果我哋冇七情六欲嘅話，我就會覺得自己好似同一個機器係冇分別咯。而正正因為係我哋有七情六欲，咁所以我哋先至會有咁多嘅craving， 咁多嘅苦難發生。咁所以係我明嗰個 concept， 但係就真係好難去做到咯。咁同埋，即使我唔對一啲外在嘅事情有任何嘅 craving， 咁可能去到我冥想嘅時候，我真係入到定嗰個狀態，我一啲本身堵塞咗嘅一啲位，係突然之間通咗嘅時候，我會有種好開心嘅感覺咯，就係我終於通咗嗰個位啦，跟住唔得，我要加把勁，我要再通埋其他嘅地方，其他地方一定可以通到，即係我會有嗰種決心，有嗰種我唔知係咪叫做我執嘅情緒出現咗啦。咁所以我覺得胃呢樣嘢係真係非常非常之難去做到。咁因為頭9日咧，其實我哋同個出面嘅世界其實係完全 disconnect 咗嘅。咁去到第10日咧，個課程其實就容許我哋開始去同人講翻嘢啦。咁所以學員同學員之間就可以傾翻偈。咁當我覺得傾翻偈嗰段時間，其實就突然之間 boom， 好多嘅 information 係開始接收啦，你條天線開始開翻啦。而我就會覺得每日原來我哋真係接觸好多嘅資訊，而呢啲嘅資訊有好有唔好，係我哋以為我哋擺埋咗，但其實我哋嘅身體其實一直都接收緊呢啲咁嘅資訊，而係仲會係 store 喺我哋嘅潛意識裏面，而我哋係唔自知。係 until 我會覺得呢10日嘅六根清淨，唔同人講嘢嘅時候，我先至會靜到落嚟嘅時候，你先至會聽到。而一下子我會覺得重新 reconnect 翻嗰個世界，重新接觸翻咁多嘅資訊，我覺得呢個世界有好多嘢唔係真係我想知，
又或者我需要去知嘅嘢。我覺得嗰刻嘅寧靜就突然之間打破咗，我需要用翻個零禮拜先至可以適應翻一個出面嘅世界咯。離開咗個 camp 之後，再重新做翻內觀裏面所教嘅嘢，其實嗰個效果都已經係唔同晒咯。因為你喺 camp 裏面係有一大班人係同時間同你做緊同一樣嘢，都係喺度練習緊冥想啦。而嗰個當中嘅 energy 嗰個能量嗰個共振係非常之大啦，係帶俾你身體裏面，無論係身體裏面又或者情緒上面嗰個嘅能量，你係會 feel 到好強烈啦。咁跟住去到第11日啦，就係我哋出 camp 嘅日子。咁出 camp，before 出 camp 之前咧，我哋就要清潔翻嗰個 campsite 啦，同埋我哋可以做一啲嘅捐獻嘅。咁係啦，咁呢個就隨緣落咗啦，就係即係支持翻嗰個課程啦，因為嗰個課程都提供咗住宿同埋伙食俾你哋，咁所以就可以做翻一啲捐獻，咁同埋呢個課程係真係有益嘅。如果將來可以嘅話，其實我都會想去再參加多次呢一個冥想課程，因為真係幫到我去睇事物，又或者係個人定翻。同埋有一樣嘢我會覺得好神奇嘅係，當我完成咗呢10日嘅冥想課程之後咧，我本身因為我喺巴厘島嗰度整親個頭啦，咁跟住每逢轉天氣又或者係翻風落雨嘅時候咧，又或者我有情緒上嚟嘅時候咧，我就會不停喺度喊啦。我冥想期間其實我 feel 到呢度好痛啦。咁同埋我當中其實我都喊咗好多次啦。咁我喊即係一開始係因為我真係有情緒，又或者有啲以前細個嘅一啲情緒唔好嘅係出現咗啦，而我係需要喊啦。同埋有一啲係因為我又係諗翻起我巴厘島嘅意外而我會喊啦。咁但係去到後來我喊係因為我 feel 到好似當佢嗰個葛恩卡魯斯佢喊葛恩卡魯斯佢去唱一啲嘅 chanting 嘅時候，我係佢一個 chanting 嗰啲經文，我覺得係個能量好大啦，係會令到我不由自主地嗰啲眼淚係咁流落嚟咯，係嗰種慈悲，好似一盆慈悲嘅水，一股能量咁樣潑落去你個頭嗰度，好似灌頂咁樣嘅喊咯。咁跟住去到完咗第11日之後，我個腦都係會 feel 到少少痛嘅，但係我冇再好似以前嗰種情緒不穩定。一諗翻起巴厘島嗰個意外，跟住我就會喊，唔再有嗰種情況出現咯。咁所以我就會諗其實係咪因為我已經係通過冥想，我已經 relieve 咗嗰樣情緒嗰次意外嘅情緒，定抑或係點樣？我唔知道，但係我會覺得呢個冥想嘅內觀課程係真係好似幫到我去處理我日常嘅一啲嘅情緒，即係我會覺得好似揾到一個情緒嘅出口，可以即係佢會教到我點樣去處理我自己嘅情緒，係而呢個情緒係你唔需要去麻煩人啦。當你有情緒嘅時候，冇錯，你可以同朋友去講。當你講完出嚟之後，其實係真係舒服咗好多嘅。咁但係當你可能講一樣嘢係1次、2次、3次、4次嘅時候，我覺得佢哋唔係你嘅情緒垃圾桶，佢哋冇一個義務去幫你去接收呢啲嘅負面情緒。咁所以當有情緒嘅時候，其實你要學識揾呢個出口去點樣去 relieve 你嘅情緒。咁所以呢一個內觀冥想課程就好似一個嘅出口，去俾我去學識去同自己和解，同自己去對話咁樣。咁呢個咧大致上就係我呢10日嘅一啲嘅感受啦，同埋學到嘅嘢啦。咁跟住希望大家如果都有情緒嘅話，都可以試下參加呢個課程啦。咁我知道其實作為一個香港人，其實你要抽10日去做一個冥想，其實都真係幾奢侈。而呢10日其實你係可以去旅行啦，可以做好多嘢啦。Instead of 即使你係休息都好過你去冥想。可能有好多人都會咁樣諗。
但係我會覺得嘅係，你用10日嘅時間去做一個 body cleansing 啦，跟住去做一個 social detox，都係會值得噶咯。你唔好等一日你突然之間慣低病咗嘅時候，你先至去正視呢樣嘢。即係我唔需要去睇一啲嘅心理諮詢，又或者係一啲情緒輔導，我自己就可以幫我自己去做到。即係當我可能下次有情緒有唔開心嘅時候，我學識點樣去自己去處理咯，係啦。咁同埋我 so far 都覺得係真係，當我完成咗之後，我係情緒穩定咗，又或者睇啲嘢睇開咗，唔會睇得咁重咯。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日嘅條片啦，跟住係啦，就咁啦，拜拜。